Hello，咁呢條片呢，其實就好簡單，我就係想講一樣嘢，就係點樣 download Steam。因為呢話說呢，好似呢我而家咪成日拍嗰啲 BMG 嗰啲片嘅，咁呢我都想出片㗎嘛，即係我出片，我源頭就係要拍片啦。咁我拍片拍遊戲片，咁源頭就係要呢個嘅叫咩 download 隻 game 啦。咁我唔 download 隻 game 呢，好似呢。我就唔講點樣 download 隻 game，好似衰咗啲，咁啲人想玩隻 game 咧就玩唔到啦。咁所以今條片嚟講得點樣 download Steam 嘅。咁話說，其實我而家已經有 Steam，所以我都係因為所以咁樣，所以先入。嗱，事先啱啱同我玩 Roblox 嘅時候，唔知呢兩個乜鬼嘢嚟嘅，所以我先睇。所以我哋而家入一個Steam，揾咗先 Steam 出嚟。嗱，你 Steam 你見到呢度勁多個選項啦，你直接撳 Steam 就得㗎啦，入到去。咁呢，你會見到一大堆嘢啦。其實你哋就睇翻，如果呢 Steam 呢度啊，佢冇 sponsor 或者冇寫住贊助嘅話呢，咁其實呢就得㗎啦。所以呢，我哋而家去揀一個 Welcome to Steam 呢度。咁呢，你見到呢，其實呢。呢個我開出翻個網頁先啊，呢個係個網頁嚟嘅啫。咁呢，去撳 install Steam，install Steam。咁如果你隔佢呢，理論上佢應該會話俾你聽，如果你係 Apple 嘅，就佢有個 Apple 版。咁呢個，咁當然我之後會唔要翻啦。有呢個Chrome 版嘅，咁又可以 download Chromebook 嘅。咁其實呢，通常都係 Windows 㗎啦，咁呢就撳翻 Windows 啦。Windows 先好呢，你會有個 set up 嘅，就咁樣啦。跟住 for 你哋，我就 set 翻繁體中文 next。咁呢就求其咯，因為我第二個嚟㗎嘛，就 install next。嗱，如果係咁嘅話呢，就冇㗎啦。咁其實呢係咁樣嘅啫。其實呢，我條片就係要講嘅嘢就講完㗎啦，所以下條片再見，拜拜。